Welcome back to our channel。而家嚟到我哋 Day 2嘅行程。佢琴日喺 Zara 度買咗件新衫，而家要做下 push up， 令到自己望落大隻啲。呢啲係咪就係完美示範咩叫臨急抱佛腳呢？我哋今日嚟到55樓嘅金沙城呢個 T， 咁佢呢個 T set 咧有啲鹹點甜，跟住仲有呢個 scone， 咁望住呢個 view 咧，食住 T 咧真係超級大享受。我要開叉，你唔好再影啦。話咁快，我哋就嚟到 Bugis Junction。佢係一個半室內半室外嘅商場。商場入邊有齊服裝、美妝、餐廳同埋戲院添。好多 local 都會過嚟行下街 chill 下。喺 Bugis Junction 對面係一條 Bugis Street Market。如果你想揾新加坡本地嘅小食，咁嚟呢度就啱晒啦。平靚正嘅小食同埋手信咩都有齊。你可以見到今日係星期日，好多唔同國籍嘅人都會過嚟。好快我哋行完就去咗下一個 shopping mall。呢條友仔見到元氣就即刻心心眼。嚟咗呢個地方推薦。51喎，勁渣咯，讓你幾秒啦。第五名。係。我冇力㗎。未中嚟一次，係打直，要打中呢個位，可以嚟多。係。千幾。咁渣嘅你！呢部機有啲問題。好似啲小朋友咁消耗完，放完電，咁我哋就出發去食飯啦。今晚我哋約咗一個大人物，噔噔噔噔，大人物出場，佢就係我表姐同埋表姐男朋友。我哋今晚食西班牙菜。同表姐食完飯聚咗夠，我哋就 call 咗車去下一個景點。大家估下我哋夜媽媽會去邊？轉眼間，我哋嚟咗呢個 Night Safari 夜間動物園，呢度多人到癲啊！They will pop up their quills really big. Okay, down you go, very heavy. You're gonna show off your quills, okay? And there we go. 佢好似隻小貓咁溫順。你錫佢入去。
嘅時候，咪要證明唔俾我睇係30歲，係60歲， 30歲、係60歲30， ，90歲我更加犀利。你60歲係咪證明俾我睇你跳笨豬跳啊？係啊，我一日跳幾次都得。如果大家未試過夜晚睇動物嘅話，都可以過嚟體驗一下。不過你會預咗係黑媽媽，唔係睇到好多嘢。而家就等緊車返酒店，聽日見。我哋而家嚟到牛車水大廈熟食中心，簡稱街市。呢個熟食中心超過有260個攤位，好多本地人都會過嚟食嘢。而我哋好快咁發現咗呢一間超級好味嘅薄餅，大家應承我一定要過嚟試。呢個薄餅嘅餡呢，通常都會有啲芽菜、炒蛋絲、花生碎，仲有你見到佢毫不猶豫咁樣剝咗一大羹嘅蘿蔔絲落去，再加啲醬啊，然後就包住佢。食完啱啱嗰個係唔夠㗎。所以我哋一定要食個飯，食燒味飯啊！呢啲先飽肚噶嘛。いただきます。啱先好多人望住，真係望住，快啲啊！快啲啊！好核突啊！你真係 ，Oh my gosh！ 一定要你食。一定要食，一定要嚟食呢個 cheese cake。10分嘅話，我俾7.5。得7.5咋？7點已經好高㗎啦！你睇下佢流心嘅芝士，冇啦。好味咯！好味啊！我試下30幾蚊嘅咁嘅嘢，撩都撩唔到個位。哇！一啖過啊！幾多分10分我俾5蚊咯。大家唔好聽佢講，呢杯嘢值7分，7/8啊7/8啊！喂！各位，係時候游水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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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我哋想去55樓，再上去嘅57樓游水。耶！跟住我哋要轉 lift 轉到去呢部，跟住先再上57樓嘅。大家，我哋嚟到呢個無邊際泳池。唔講住，我要浸浴缸啦！哇！做咩啊？我哋游完水啦，好凍啊！游完落去，我哋繼續落去浸浴。浸浴缸係嘛？噔噔，耶！破產！超貴啦！2個人嘅飛呢，就
1000蚊啦，蚊咯。平過去香港迪士尼，大家識做啦，大家知去邊個玩啦。好開心啊！我哋嚟到呢個好歡樂嘅環球影城，有幾歡樂啊？想問下。準備要玩晒呢度嘅過山車咯，跟住我就會捉佢上去玩。我會幫你拍拍唔到片想佢， passport 㗎。唔使啦。 When I had you to myself, I didn't want you around. Those pretty faces always made you stand out in the crowd. But someone hit you from the butt. One this was all they took. Now it's much too late for me to take a second look. 我哋啱啱玩完嗰個綠乃伊嘅咩啊？綠乃伊嘅過山車，超熱！佢呢條友超驚咯，真係勁打佢。我哋而家去揾間 restaurant 坐低嗌杯嘢飲先，因為真係好熱頂唔順。各位，我哋嚟到99號老街，呢度專食榴蓮。99老樹， 99老樹，如果大家中意食榴蓮，記得要嚟呢間，係我女朋友極力推薦。雖然我唔點食，但係我今日都決定陪佢食榴蓮。Go！呢碗就係招牌嘅榴蓮真多，佢個底係刨冰嚟嘅，然後你見到佢加緊嘅就係綠色丹蘭啫喱條，簡稱真多。之後佢就會將榴蓮一嚿一嚿咁擺上去，因為我哋去到嘅時候已經賣晒貓山王，所以呢碗只係賣11個9，而貓山王就係14個9。由於室內嘅台俾人坐晒，所以我哋坐咗室外。佢室外嘅 area 都算大嘅，都可以坐到20張台左右。雖然冇冷氣，但係都有風扇同埋呢個凍冰冰嘅甜品去消暑。外賣到。開玩笑啊！我即將迎來豐盛啊！唔係個個都睇到㗎呢啲片。哇！呢個係我哋嘅 last dinner 喺新加坡受嗰陣，咁呢，超級貴咯！呢個咁少嘅雞肉，佢賣我3個8咯 ，which is 20蚊港幣，貴唔貴啊？好貴！跟住呢個海南雞飯，有雞，呢個雞腎，滷水蛋一隻，有碗湯咗芽菜，又係3個8，3個8。最後一個嘅 breakfast 早餐啊嘛，有豬肉串、雲石蛋糕、燒雞、藍莓撻，呢個係咩椰菜花沙律、三文魚、椰絲唔知咩波波菜、芥啱醬，佢又夾咗啲三文魚壽司。望一望過嚟啊！拜拜。得得。Oh no！你行錯路喎。拜。食多啖啊！拜拜。呢個傻仔行嚟行去。我哋準備登機啦！我自己走啦，我返香港，佢返澳門。到咗我嘅閘口啦，
返香港啦，我哋玩咗好多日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新加坡系列嘅 vlog， 希望下一條片唔會隔好耐先出啦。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啊！如果想睇多啲我哋嘅日常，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咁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